職場快問快答。張師，你覺得老細難唔難溝通？難啊！唉，成日同佢講啲咩佢又唔明，佢又同我講啲我又唔明，跟住又鬧翻我。唉，你張師唔溝通唔到嘅啦。老細，你覺得張師難唔難溝通？唔難，係啦，因為只要你知道要點樣同佢哋溝通就唔難溝通。張師，咁你會唔會主動同你老細溝通？會嘅，但係首先佢要明咗我講啲咩先咯。你知啊，佢一把年紀都唔知佢講啲咩，係。老細，咁你會唔會主動同張師溝通翻？會啊，唔溝通嘅話就食得屎啦公司。溝通好緊要，最緊要互相明白大家。大家好，歡迎又收睇我哋職場問答大會啦！職場問答大會係由 Dog Club 好點子俱樂部同埋香港青年協會同傾同人即時傾共同製作嘅，好多謝 Dog Club 嘅 sponsor。咁我哋今日咧就請到 Gen Z 嘅代表 Victor 咧係舊年先畢業嘅，咁一年咧就 part time 啦，咁今年咧啱啱開始 full time 咗2個月喺 NGO 度做。咁我哋老闆代表咧就有 Tracy 咧就係 Rosie Nails 嘅老闆啦。咁咧旗下有2間嘅分店，咁旗下咧都係00後嘅妹豬喎。咁今日咧我哋就揾到 Victor 啦。Victor 咧雖然唔係妹豬啦，但係都係00後啦。咁不如就睇下溝唔溝通得到啦。不如我就幫大家 warm up 下，見大家好似有啲拘謹咁樣。咁我講下個 case 出嚟啦，大家睇下有冇啲遇過啊，或者 connect 到嗰啲嘅情感啊。咁咧我有個朋友。咁佢就係空姐嘅中層咁樣，咁所以一架飛機啦，咁佢就要管啲細嘅空姐，跟住佢上面有一日，咁有一日喎，咁咧佢就話佢忙到咧唔得閒食飯，就係因為咧有客投訴佢嘅佢叫阿妹咁樣，阿妹嘅空姐，咁就係話咧個客話我唔食牛啊，咁有冇其他？咁你知派到嗰個位咧，可能就未必有噶啦嘛，咁就話。咁啊，空姐正常你會點講？即係我係個空姐定係個？係啊，你係個空姐，你會阿妹？哦，即係阿妹，空姐。係啊，你會點講？都話唔好意思，我哋呢個即係牛呢個餐已經派晒啦，你會唔會揀其他？仲有魚啊、豬啊咁樣嘅 option 咁樣？係啦，正常可能會俾啲其他嘅 option 人啦。咁但係咧，嗰下阿妹咧就話冇喎。咁同埋咧，咁阿乘客咧話，但係我真係要其他啊嘛，我真係食唔到啊嘛。咁阿妹咧就再做咗一步咧，激嬲咗乘客啦，就係大聲同另一個 crew 講話，呢個 client 呢個客咧話唔食牛啊，有冇其他啊咁樣？咁咧就可想而知就會俾人投訴啦。係啦，咁所以咧我空姐朋友咧就覺得哇，豬隊友係好辛苦，好辛苦。就係點解咧？即係好似嗱，有冇試過遇到呢啲情況同客嘅溝通？即係都有㗎，即係都會試過收到客人嘅投訴，就係我哋嘅店員態度唔好啊，或者解釋得唔好啊，需要投訴咁樣咯。咁好多時候都未必係真係佢嘅具體做法有問題，係佢嘅態度有問題咯，令到個客人唔開心，感覺到被冒犯咁樣去，或者啖氣咯，好多時候都。咁你會點同佢講啊？即係如果佢後邊投訴就已經係文字㗎啦，即係我哋後台 CS 回覆，咁就當然都係關心翻佢嘅情緒啊，唔好意思啊，了解翻，即係揾翻佢前事發生咩事啊咁樣。咁如果真係去到一啲佢哋真係 feel 到佢好火滾啊，又話咩又要咩報警啊，或者要掉上連登，有人會報警，會㗎會話我要報警啊咁樣，即係去講呢啲嘅話，咁可能就即係睇翻情況就即刻會唔會打俾你啊咁樣，即刻俾佢feel 到你着緊件事咁樣。但係我又今日因為係講話點樣同 Gen Z 嘅即係00後溝通啊嘛，咁所以我就想問下，咁你點同你嘅00後妹豬溝通翻咧？講翻件事係咪啊？係啊。咁首先我覺得就係要我同個客即係兩邊都知道翻件事之後咧，即係 settle down 咗之後咧，就可能要諗啲 rules 先嘅，即係當遇到個客人有啲乜乜乜嘅要求或者同一件事點樣發生嘅時候，我自己要諗清楚要點答先。即係點解發生呢件事，其實我自己都有責任，就係我冇俾個店員知道要點答咯，所以佢就亂答或者用佢覺得嘅啱嘅方式去答啦。咁冇一個 guideline 去俾佢知道，咁我自己就要清晰翻個 guideline，再面對面同佢解釋翻清楚咯。使唔使安撫翻俾人投訴嘅妹豬咧？要㗎。
係啦，就係 exactly 呢個就係我空姐朋友點解冇得食飯嘅原因，就係因為佢用咗咧好多佢話溝通成本，就係咧要讓阿妹豬明白啊，而唔係咧由上而下話啊你咁樣唔啱，你唔可以再咁做，而係要俾佢去知道或者啦，就係學你話齋，就係喺佢嘅角度了解翻件事係點嘅，了解翻點解佢會咁做。係啊，因為好多時候佢哋都會信咯。佢哋會信翻，同我信翻個客點話，佢哋真係好無理啊咁樣。咁但係我就兩邊夾住咯，咁我兩邊就都要氹翻咯。咁呢度即係講話溝通成本啦，通常要幾耐咧？呢個溝通會唔會嘥咗啲時間咧？咁會嘥咗啲時間嘅。咁例如如果同個同事傾嘅話，可能都1個鐘左右咯，係啦。1個鐘喎，1個鐘係啊，即係講翻成件事咁樣，聽翻佢咁樣，順便關心埋佢咁樣。辛唔辛苦啊？呢1個鐘容唔容易啊？呢個溝通或者講多幾次就會習慣嘅啦。咁你習慣咗未？開始習慣，開始習慣。當然唔想習慣，但係都要習慣。OK， 係都要習慣啦。嗱，俾你Victor，俾你去辯駁一下，唔係辯駁，係俾你去澄清一下，有啲咩係想去發翻聲咧？為00後嘅職稱，00後職稱，因為就咁聽啲 case，因為我自己翻 part time 嗰1年都係做餐飲多嘅，咁餐飲其實係一個最直接嘅服務業咁樣啦。咁而甚至我讀緊大學嗰陣時都係翻餐飲嘅 part time，咁而嗰陣時嘅老細都翻咗好耐，佢都好強調點樣教我對客啊嗰啲手本咁嘅嘢。咁而我自己都因為本身都練好咗，即係喺未正式踏入職場嘅時候，都所謂練好咗啊！點樣同人講唔好意思啊？點樣去禮貌地就算對住啲所謂無理嘅顧客都好，都點樣可以將成件事可以傳遞得好啲？所以去到依家翻呢份 NGO 調翻轉嘅，俾個老細都話我太有禮貌咁樣嘅，因為對住啲因為係對住可能一啲家長啊咁樣，佢可能唔清楚我做呢份工作應該點樣幫到佢，佢想報一啲課程。但係冇位喎，咁點咧？跟住佢就會哎呀好嬲啊咁樣。咁但係你好難做啦。我係難做嘅，咁但係我就話唔好意思啊，我哋冇咁樣。但係我老細好強調，因為我自己嘅 case 係我老細嘅，可能你唔使咁禮貌嘅對住嗰啲。咁當然可能唔同於可能做一啲即係其實呢個唔係好咁直接嘅服務性行業，所以不論係好似空姐嘅 case 啊，定係其他職場嘅，可能會要更加多一啲好。講到明點樣去同啲服務性或者同佢哋嘅顧客去講，因為的而且確我覺得睇我未翻餐飲之前，我都直接講，我都算係唔識咁樣噶嘛，我都係慢慢咁樣，慢慢記住一套方法咁樣去咯，而學咯。因為其實 Victor 同 Tracy 咧都係講緊要 practice 咯，即係你就係 practice 點樣去讓00後妹豬明白啦，然後其實你都練習緊點樣去同佢哋溝通啊咁樣。依家都越嚟越好啦，跟住 Victor 咧就係其實你本身咧你都唔識嘅喎，但係你經過咗可能好多練習，同埋都要你願意咯，都要你都明白咯，係啊，有冇啲位咧係即係你過去可能你老細有教你啦，都令到你可能本身你覺得喂有冇搞錯啊？即係我哋都唔係要話 serve 到佢好滿意為止，我哋都要有原則噶嘛，但係佢可以令到你明白，或者佢點令到你明白咧？因為做餐飲或者我做嗰個。首先一啲比較平民化嘅小店咁樣啫，所以遇到嘅顧客都通常係嗰種最盡嘅投訴都係可能話你好慢啊，或者餐點出得慢，或者係等等嘅類型，因為始終小店嘅經營模式咁樣，通常面對呢啲我都但唔關你事㗎，係通常唔關我事嘅。嬲咩？我嬲。或者我自己性格，通常我啲唔會當嬲嘅，我始終我心裏邊自己攞嚟笑咁樣嘅，好多通常都係，同埋呢啲聽慣都對得多呢啲咧，咁你就會麻木咗嘅，即係佢除非佢人身攻擊嘅，咁我就未至於遇到呢啲，咁我覺得我盡力做好咗我嘅部分，而當然如果我哋係做啲錯嘅嘢，咁我咪再直接同老細或者我哋自己協調翻。補償翻啊，或者咩打個 discount 啊呢啲之類嘅嘢，呢啲好圓滑嘅中層嘅 mindset 其實係，我都幾係咯，完全俾服務未畢業之前都已經好熟呢啲所謂點樣同人打交道啊呢啲咯，所以係應該你都行先咗好多步，我都行先咗好多步啦，我已經行盡晒噶啦，我咁多噶啦，你點攻擊到我都冇用啊，我做盡咁多咁樣嘅，咁通常去到呢啲位都至少未遇到呢個再得寸進尺嘅人咯，係咯。好，恭喜你。咁Tracy 啦，Tracy 咁話，即係你嘅00後妹豬啦，咁
有冇 Victor 咁成熟或者經歷咗咁多嘢 tune 到自己嘅 mindset 或者性格可能睇得開嘅，佢哋又會點咧？會唔會都有即係嗰份嘅，即係覺得哇好嬲啊，唔應該係咁啊？哦，真係冇乜喎，即係佢哋都仲係，我覺得都係仲係停留喺自己感受多啲咯。係即係會可能即係俾人投訴嘅時候，都會仲係同我呻啊，點解個客要咁樣啊？明明係個客問題啊咁樣，係咯，即係同我開解。咁佢哋就好少 turn 翻話啊，其實我可以點樣做令個客唔投訴我，或者佢個成個服務態度、成個服務提升，係真係少啲咯。喺呢個位，佢哋個 mindset 係可能就係爭咁少少，唔會將顧客為即係第一擺第一，佢會將自己感受擺第一咯。因為我哋即時經同團隊啦，咁其實都會有同唔同嘅 line manager 去傾下佢哋喺公司遇到嘅一啲溝通嘅問題，特別係同 Gen Z 嘅情況啦。咁就係發現佢哋即係譬如 HR 啊或者 manager 啊，覺得以前同依家嘅分別就係依家多咗好多所謂嘅溝通成本啦。情緒嘅勞動啦，就係講緊點樣去令到佢哋明白同埋可能或者投訴方面都會覺得自己即係都要慎咗自己嘅先嘅，會覺得係 focus 喺自己情緒，同埋就未必有嗰個話以顧客為上，所謂大局為重咁樣。咁我想問下，因為我聽到你都頗多嘅經歷啦，係啦，都 practice緊無數次啦，咁你又得出有啲乜嘢嘅 tips 可以俾我哋嘅manager 老細喺溝通嘅時候可以去參考下咧？咁 tips 我啱啱都有講過嘅，就係即係清晰嘅 guideline 咯，就係即係點樣去預防件事發生啦。咁如果事情發生之後，點樣可以令到溝通成本降低啊？令佢哋唔使再花1個鐘去豐富佢哋感受啦。可能真係要睇下嗰個即係我個同事嘅嗰個情緒啊。即係睇佢情緒去到邊度啦。咁如果佢係或者係幾多次啦，即係已經唔係第一二次啦，即係佢都第3、4次都重複發生嘅話，咁可能你都要強硬啲同佢講翻公司嘅立場咯。即係唔可以無止境咁樣去安撫佢嘅情緒。好，第一二次我氹你冇問題咁樣係啦。咁我都係一個教育你嘅一個成本嚟噶嘛。咁但係佢哋去到後邊都仲係咁嘅話，咁可能強硬啲真係會講話。咁我都試過會真係同佢哋講話其實我請你翻嚟真係唔係幫我製造問題嘅喎。你等下諗下，你製造咗幾多個問題俾我咁樣？咁佢點啊？佢就會即刻好似係喎咁樣，係啦。咁但係係強硬噶啦，係難聽噶啦。但係問題係已經3、4次啦，即係已經去到後邊。咁即係其實可能係留同埋唔留你嘅邊緣嚟噶咯。即係我講得呢句説話，咁可能你都要意識到，其實我已經去到我個底線，係啦。咁但係當然就真係要因人制宜嘅，即係唔係全部人你都要一犯錯你就要咁 harsh 咁對佢啦。咁當然睇下佢個態度啦，睇下佢個次數啦，睇下佢當時發生咩事咁樣。嗱呢個就係 Tracy 都可以俾我哋嘅 manager老細嘅一啲 tips 啦，喺同Gen Z 職稱溝通嘅方面。咁 Victor 你有冇啲 tips 俾下即係你嘅朋友仔咧？係啦，可能你真係俾佢哋行先咗好多步或者你終於睇得開啦咁樣。或者你有啲咩 tips 俾佢哋咧？又唔算 tips，因為我就調翻轉幫一幫，即係可能有啲所謂00後嘅人，點解所謂嘅溝通成本嘅問題？我又覺得，即係我就站在真係好傳統 Gen Z 地覺得，以前嘅溝通都以前嘅溝通成本都實情係冇溝通呢樣嘢，即係只不過係因為太過低。以前嘅不論，尤其是我做飲食業或者我自己都有身邊好多電影業嘅朋友，即係你以前個行，甚至唔好話溝通係真係上頭同你講。要做乜你就要死掂佢啊嘛！即係中間好多好難聽嘅説話人身攻擊但係到最後你都只能夠聽啊嘛。而嗰個唔係一個溝通嚟嘅，只不過依家我覺得係即係大家當然呢個世代係重視咗情緒大家好清楚打份工唔係打一世你份工唔係全部咁樣，所以大家會喺呢個 expectation 會高咗啲。咁所以個成本係高咗係嘅，咁但係我覺得係一個合理，我自己都會覺得係應該合理嘅。即係例如佢真係唔識，佢第一次唔知嘅話。就真係搞，例如我翻餐廳，我都啲同樣都係00後嘅同事，可能佢都有啲似，其實你好似空姐嗰個 case，佢都係個顧客問佢呢樣嘢仲有冇係嘛？佢擰轉頭問我哋有冇啊？我哋話冇晒咯，賣晒啦。跟住佢擰轉頭冇我哋，佢真係好咁。但係我識嗰個女仔，佢本人就佢平時個人講嘢都係咁樣嘅，其實都算係好直接。當然佢唔係 hurt 人嘅，我覺得佢好單純地，佢收到啲咩資訊，佢就好直接速咗俾佢係啦。咁呢樣嘢都係我哋之後老細都認真，即係坐低同慢慢同佢講咁樣講。咁之後佢都有改善嘅，which is
首先你要睇清楚佢係咪肯聽先嘅咯。如果佢肯聽你講完之後，佢都首先佢要同埋你要搞清楚佢係咪明先咯。而同樣呢個，我覺得係不論係我自己大家00後都好，有時你真係聽完佢嘅建議，你一定淨係接收，因為你都唔知道你係咪接收得晒。有時可能你直接講翻我啱先聽到佢講咁我之後咁樣做得唔得咧？或者有時佢點樣唔識點樣對顧客，我而家呢邊老細都係你唔好你推咗先，尤其是我做行政啊，你推咗先，你話有詳情我問一問其他同事先，跟住你先做，係啦，即係你將自己留一啲空間去問。去 seek for help 去其他唔同同事啊或者老細咁樣直接，其實都係呢個成本都係多少少嘅呢個溝通成本，但係其實都係幫到你自己呢個點樣去對客啊，或者甚至即係職場啊點樣軟滑啲咯，我覺得係。雖然你話唔係 tips 啦，但係我聽到真係好實用嘅 tips 就係即係遇到可能你都處理唔到，或者唔係你控制到嘅範圍咧，其實真係要問嘅，係啊。而即時咧。回應咧可能又未必好，咁所以可以 bye bye time， 跟住等佢等一等，跟住你又 tune 一 tune， 可以點樣去答佢，令佢舒服啲咁樣。同埋你頭先講到一個好實質嘅嘢，就係講緊話溝通成本咧，點解會有溝通成本呢樣嘢？係因為以前冇溝通，依家着重咗，所以有溝通。咁同埋有一樣嘢我都想問下老細嘅，就係咧係咪即係點解我哋要溝通？溝通就係講緊係互相去聽對方講嘅嘢，咁樣先係溝通，唔係指令嘛。咁點解要去溝通咧？其實有冇關係？即係驚嗰個 turnover 咧，驚會一鬧就走咧？有冇呢啲驚咧？講翻點解要溝通先啦。咁我覺得點解因為其實我都唔算話好老嘅老細，即係我都好後生嘅係啦。咁我都係覺得係要溝通嘅。咁但係溝通就唔係話淨係落指令啦，係啦，反而係俾佢哋知道點解要做呢樣嘢係啦。即係例如可能我話我哋要開始整聖誕裝飾啦嚟緊咁樣，咁我落指令就係話咁你幾多號之前諗定咩裝飾或者準備好定啦。咁呢個係落指令啦。但係咁如果咩係有效嘅溝通咧，就係點解我哋要做呢個聖誕裝飾啊？原來係想提高翻我哋成個鋪頭嘅陳列啊 VM 啊，令到客人更加入嚟有聖誕嘅氣氛啊，提升翻服務體驗，咁都有助我哋鋪頭甚至營業額啊或者客人嘅個心態咁樣咯，係啦。咁所以等佢哋知道原來老細叫我咁做，後邊係有咁樣嘅目的嘅，咁佢咪會令到佢更加清晰點解要咁做咯。咁你係咪一開頭已經識得咁樣去講翻個原因，定係都係下指令先咧？咁當然係碰過壁嘅，唔係一開始就識咯，係啦。咁就係都係我諗點樣都係睇，我好多都會中意睇 YouTube 去睇書或者學下點樣去同人溝通，去點樣去提升自己同人之間嘅溝通，特別係與下屬嘅相處咯。咁我又想追問啦，就係因為你旗下都係00後啊嘛嘅職稱啦嘅妹豬啦，咁又想咧幫佢哋即係去發下聲喺你嘅老細嘅角度，你覺得佢哋有啲咩亮點咧？有啲咩 bright side 咧？我哋頭先講話可能都係一啲即係嘅中性啲嘅嘢，依家有啲咩 bright side 咧？佢哋亮點當然係同資訊科技好接軌咯，係啦，即係唔會話唔識 IG Facebook 啊。對於佢哋嚟講，可能唔識 Facebook 啦，但係一定會識 IG 啦，係啦。但係咁就好基本，就係一啲咁可能我哋鋪頭最近就加咗一啲 booking system 啦，係需要用 app 啊去處理啊，即係 iPad 喐啊咁樣嗰啲。咁對於佢哋嚟講，一講佢哋就會識咁樣，就唔需要。反而呢個成本就降低咗好多咯，教佢哋用新嘢嘅呢個成本就降低咗好多。係有冇啲時候可能你都唔識，反而佢識咯？咁啊係啊，因為你都係呢個少啲，係啊呢個少啲，通常都係我學咗之後再教佢哋咁樣咯。好，咁你有講過啊？即係你覺得你哋嘅優點？優點自吹自擂咯，變咗延伸翻，即係而家資訊科技嗰種流媒體嘅嘢，我哋好熟咁樣咯。因為我都做過一個短暫嘅一啲 reception 嘅，係一啲。工作坊咁樣俾小朋友嘅，跟住老細都要喎，佢都話依家有 AI 好興，咁就叫我用咁樣。跟住我自己雖然又未經常用，我以前都係讀書嗰陣時用過下咁樣，跟住可能整一啲出啲圖、出一啲 post 咁樣。而我自己都算熟手過老細，或者可能老細都有一啲咁上下年紀，但係佢都好努力咁學。跟住我都話你可以咁樣整，或者點樣打啲 command 佢會收到好啲咁樣之類嘅嘢。呢方面我會上手得快好多咯。如果作為 Janice。同埋係優點，我啱先講嘅溝通成本呢樣嘢，我諗係提高咗，但係
點解提嗰咗係因為大家都開始明白到溝通嘅重要，開始其實，嗯所以我覺得 Gen Z 算係好聽，當然有啲好似雙面人咁樣嘅，好聽啲叫做直接咗咁樣咯，即係大家會有咩唔啱，有咩唔開心嘅會直接講，而不論老細或者身邊同事都可以 aware 到呢樣嘢。若然大家都佢又好有禮貌地提出，咁大家都認真去解決嘅話，其實呢樣嘢可以解決到好多一啲職場或者將來嘅問題。因為以前啲人就係好中意屈住啊嘛，所謂嘅，而好多唔開心或者困難，或者其實佢唔識嘅，或者佢根本唔明嘅，但係佢又唔敢講嘅時候，其實就會引致到啲人就好似教唔識啊啲後生仔咁。但係依家至少我哋唔識就真係一日嚟一，我哋就算唔識佢係可以上網問啊嘛，即係好多資訊去知道點樣去更加好嘅嘢。係咯。係咯，即係唔好意思打斷你。其實我聽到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嘢，都係講緊即係老細嘅好噶，就係幫緊個公司去改良一啲嘅政策啊，因為嗰個 foundation 咧坦誠溝通，因為願意去講嘛。我以前咧未必會講啊，跟住依家會提出啊。咁當然老細肯聽，然後就會令到嗰個work efficiency 啊，或者公司嘅政策啊可以變得更好咯。即係又係唔同嘅manager 啊，即係同我哋傾嘅時候咧，都發現到即係有個優點，或者點樣去令到咧Gen Z 咧佢哋會好投入工作。大家估唔估到？點樣令到 Gen Z 可以好投入工作？或者你咧，你點樣有啲咩可以令你投入工作？有 commission， 我覺得或者錢啦。係咯，錢銀上都同 commission 有啲關係嘅，就係嗰個咧。commitment 啊，點解會有 commitment 咧？有一次，點解會有 commitment 咧？就係因為佢中意做嗰樣嘢啊，佢嘅興趣啊，係啊，即係咧，因為我哋即係都有好多調查嘅發現咧，就係睇到依家咧Gen Z 對於一份工佢嘅要求，其實頭3位咧，你估下係咩？你估下係咩？我估先。你要估下？我可以講啦。係時間自由。係時間自由，係啊，係真係遇過啊嘛，遇過呢啲嘅，係遇過。時間同自己興趣關唔關事？係啊，同自己興趣。我諗下我自己嘅 top， 我自己嘅要求會係咩咧？錢我又真係唔會擺第一咯，而家 top 3都唔會擺。就係啦，有冇發現咧？好特別嘅一樣嘢咧，就係00後咧。你發現佢哋咧錢未必係頭3位㗎，對於一份工嗰個要求，咁可能因為即係都少咗或者父母都well off 咗啦，跟住冇話即係一定要靠呢份工啦。咁所以如果係你嘅話，錢唔係你頭3位，乜嘢係你頭3位？工作環境嘅嗰個氣氛啊，即係工作得開心係咪？都係，同埋同自己嗰個將來嗰個職涯有啲關係咁樣咯。咁嘅 concern， 咁當然呢樣嘢好現實啲，都係嘅，係咯。呢啲好既係有少少現實，係同我職涯方面有幫助，亦都係對我人生上學到呢個有意義嘅感覺，係。咁個 survey 真係啱啊，因為佢就係有第3咧，就係講嗰個 mentoring 啊，就係講緊有人去教佢，令到佢覺得可以喺佢職涯上面係真係有用，係啦。而咧第1咧，大家估唔估到係咩咧？第1。佢訪問咗200幾個 in-depth 嘅 interview 啦 ，with Gen Z 啦，咁就係第1咧，其實係佢覺得 meaningful 啊，即係呢件事上面咧，佢覺得有意義嘅，有意義可以包括就係即係佢呢份工俾唔俾到佢覺得可能係幫到人啦，或者喺佢嘅career 嗰度係得到一啲 skill set 啊，或者有個好好嘅 mentor 教到佢嘅，又有咧就係又有啲嘅即係 manager 啦，可能佢就 comment 啦 ，Gen Z 就話即係以前咧，我哋唔係咁噶，咁因為咧，即係依家即係我哋放咗工，如果有客揾嘅話啦，特別睇咩行業啦，可能服務性嘅話咧，咁你都會覆嘅。但係依家可能未必係喎，你放工就唔好揾我啦。係咪咧？係㗎，即係我同事就算佢有 log in 公司 WhatsApp 咁樣啦，佢見到有客揾佢都唔會覆嘅，即係放工，我亦都唔會特別要求佢哋覆咯，可以咁講。咁邊個覆啊？我咯，我自己咯，係啊。咁唔怪得你話冇得放工啦。係㗎，keep 住覆 message 咯。嗱，即係咁都要係你覺得 manage 到先得。即係如果你真係冚聲好多嘅話，咁你點覆得切啊？所以都要你啲 worker 覆㗎。
咁當然而家就未去到真係覆唔切嘅地步啦，所以都可能講我嚟緊有 booking system 啊，咁去優化成個預約流程，就唔需要去人手咁多去回答問題啦。咁但係我都留意到佢哋就會好 care 個 job duty 啊，即係你請我翻嚟唔係 CS 嚟嘅喎，點解你要我覆 message 咧？咁樣即係佢或者你請我翻嚟係貼甲，你點解你要我拍片咧？咁樣咁佢哋都會 care。佢哋冇咁，佢會 care 你請翻嚟嗰個 job duty 係咩，就應該做啲咩咯。咁點溝通咧？呢個位咁就會有機會就可能真係將我哋本身有個同事去離職啦，咁但係我想留佢，咁原來佢係淨係唔想做貼甲啫，即係佢覺得佢想時間自由啲，所以啱啱講話有經驗就係因為佢想時間自由啲啦。咁我所以安排咗佢做 freelance 去拍片啊、social media 咁樣咯。咁都係咁樣安排咯。咁都要你 flexible 先得喎。係㗎，你都要 flexible。係啊。OK。咁你咧？你又會唔會即係你放工又覆唔覆咧？咁現實嚟講，因為我依家呢份工都即係純粹 stay 喺 office 嗰陣時，即係就算聽電話都喺 office 聽。其實我又唔需要喺收工嗰陣時同大多傾太多嘅溝通咯，仲要同工作有關嘅。而我自己覺得睇一覆嘅內容係啲咩咯？即係如果有時好純粹聽朝可能咩返工時間或者一啲行政上要好緊急做嘅嘢，咁呢啲可能一個 notice 係一個 OK 咁樣可以覆到我就會做。但係如果佢真係要我做嘢，咁呢個我都應該未遇過呢個咁嘅 request 啊。但係若權有我都會話我可能會扮一扮嘢，話依家忙緊啊嘛，我第二日先遲啲再覆你咁樣意思咯。因為始終工時，因為香港工時始終太長，咁我收工就要打一雷，可能係一個解脫嘅時候，已經仲要再陷入去嘅話，我對我哋嚟講會有啲怨言嘅。對於好多嚟講，即係我自己都還好嘅。我身邊有啲做 business 嘅一啲朋友，或者身邊做老師嘅，其實佢哋更加痛苦咯。feel 到見到佢哋都即係基本上係冇收工呢個概念，而冇收工呢樣嘢對於即係尤其是我哋咁重視情緒健康啊嘛，其實係一個好折磨噶嘛，因為佢好似個腦永遠都要 keep 住喐緊咁樣，唔可以有一個所謂嘅休息。而呢樣嘢對於健康其實，而你個人唔開心唔健康，其實都唔會做得特別好咁啊，perform得好。所以係所有覆係好正常嘅，係。其實就係都係 take care 自己啦。跟住間接都 take care 緊公司啦。可能都做唔長啦，對。咁 Tracy，即係咪你有唔少嘅經驗就係同Gen Z 去溝通啊嘛。其實咧有冇啲即係溝通嘅即係都係技巧，即係可以去分享下。譬如你頭先講到嘅，可能啲態度啊，或者會唔會有啲乜嘢可以即係呵佢哋啊、讚佢哋啊，咁樣會容易啲去 smooth 嗰個溝通咧？我諗第一就係你如果讚佢哋咧，就要讚佢哋一特質嘅嘢咯，係啦。咁因為我都會講背景，因為我之前係老師嚟嘅，所以咧咁小學老師，咁所以其實我都學一啲其實就算對大人 Gen Z，其實用對小朋友嘅教學嗰個嗰樣嘢都其實都係 apply 到嘅，係啦。咁即係例如你讚佢嘅時候係讚佢啲特質啦，係啦，唔係讚佢做咗啲乜嘢，係啦。即係可能佢嗰一日去爆數，係啦。咁你唔係讚佢，你爆數好叻啊咁樣。咁反而喂你可能你銷售技巧好好喎咁樣，係啦。咁佢講啲特質，令到佢喺呢個特質入邊再發揮咯，係啦。咁第二就係多啲俾佢哋reward 啦，係啦，咁未必係錢嘅，咁當然錢係必要噶啦，亦都有 commission 去係配合嘅，但係 reward 就係俾佢哋威啊，有 face 係啦，咁我哋可能公司都會 set 一啲最佳銷售大獎啊咁樣，咁呢個月係呢位同事係最爆數喎，最 top 喎咁樣，咁你會請佢分享下點解佢有呢啲有咁勁嘅咁樣係啦，但係可能教下其他同事啊咁樣。咁等佢咪覺得我覺得有 reward， 老細欣賞我又可以喺其他同事，佢覺得係自己係最叻咁樣啦。咁第三就係一啲 private 少少嘅，就係可能你要記一記佢哋中意啲喜好喎。咁例如我有個同事就咁當然唔係全部 part time 都要做啦，即係某幾個其實你覺得係你係想栽培佢哋嘅係啦。咁我有個店長咁樣，佢好中意 Hello Kitty 嘅。咁我去旅行嘅時候，可能就買包 Hello Kitty 嘅糖或者 Hello Kitty 嘅一啲公仔俾佢，咁佢就會開心咯。但係佢就會覺得，即係老細記得我中意 Hello Kitty，想買俾我，咁佢就會 feel 到老細 care 自己咁樣。咁某呢啲小技巧就令到佢哋對公司更加有歸屬感。老細其實都要做多好多嘢。係㗎，係啊。嗱，咁冧唔冧到？都冧嘅。
OK 嘅。唔係佢話 Tracy 講應該都啱啱都幾呼應到啱先你講，依家啲後生係重視，即係你點樣去記住佢，都係一個令佢感受到自己做嘅嘢有價值，而即係喺公司得到重視咁樣。不論係純粹一啲興趣啊，定係喺工作 related 啊，俾一啲 credit 佢，其實都至少令到佢覺得佢做呢啲係有意義，即係唔係純粹做嚟為咗嗰份糧咁簡單嘅，而係做嚟我自己都有成長，而人哋見到呢樣嘢都好有用咯，係咯。仲有冇啲咩係想老細溝通嗰度可以做多啲嘅？建議老細可以做多啲溝通方面，老細可以直接問下佢下屬，可能例如你教佢一啲嘢，或者俾啲建議佢，你真係再直接叫佢好老土嘅，有啲係好似可能關我自己讀書嘅方法事，都係不停咁講嘅方式去睇佢，令佢知道明唔明咁樣，可能叫佢複述一次，你會明唔明，或者你會點樣做咧？聽完我咁樣，因為好多時就係即係所謂溝通成本點解高咗，就純粹多過呢一句你要 confirm 多一下，其實但係呢一個溝通成本所換嚟嘅，可能就係你有好多將來冇一啲危機啊，一啲蝦碌事嘅發生啊，而嗰啲蝦碌事可能可以好，不論係商業上定係同事關係上，其實都可以好大嘅影響。咁而其實呢個成本佢換到嘅，可能其實都好所謂計翻嗰個 CP 值咁，其實都抵㗎嘛。咁樣樣係咯。對老細嘅建議就係咁啦，係。多謝 Fika 幫我哋其實 round up 咗一個好中心嘅思想，就係你嘅溝通成本咧，你其實帶嚟咧可能更大嘅成本效益嘅，即係而中間咧可能就係要大家都要 tune 下，就係點樣去溝通會容易啲咧。咁溝通其實係咩咧？溝通其實都係互相真係去聽到對方講啲咩，真係互相去明白到對方其實諗緊啲咩。咁如果啦，即係睇緊嘅職稱或者職稱嘅團隊啦，係啦，咁咧。如果喺溝通上面啊，覺得就係哇，就係頭先講情緒勞動好大，或者都唔知點溝通，都可以揾我哋，可以揾我哋同天同人即時傾 talk and walk， 咁亦都可以打俾我哋27778899，27778899，同我哋傾下，無論你係老細定係職稱，都可以揾我哋嘅。好，咁我哋呢度傾到咁多先，好多謝大家。